晨，大家好啊！入翻嚟殺手觀世界啦，大師哥，早晨啊！早晨，早晨，又係呢一個節目禮拜日嘅時間啦。All right，不如今日我哋講下日本啦。咁話說前一排咧，我啲朋友咧去晒日本旅行喎，復活節假期。因為咧日本咧實在咧嗰啲佢話啲 yen 太平啦，好抵玩。而家日本咧，我哋睇翻嗰個日元咧，真係好低水喎。啱啱上個星期五咧，美元對日元咧就收報159.27，每百港元對日元咧就收咗喺4.92喎。咁日本政府同央行咧，我哋上個月咧就見到佢實施呢個外匯干預啦。佢咧就撐住日元匯價喎。國際新聞大字標題寫住咧，日元而家嘅匯率咧係已經跌到去1970年代以嚟最低嘅水平啦。到日本咧一路都係長期干預貨幣，係冇錯。即係而家我哋見到咧日本咧個經濟都疲弱啦，個日債又唔掂喎，俾個美債拖住落喎，係咪拖住落啊？叫做係咪啊？係冇係咪啊？錯。咁日元個債價都係好差嘅喎，咁會唔會引起呢個嘅日債啊或者日元嘅拋售潮咧？其實係呢個日本嗰個貨幣似乎係長期都干預佢，用各種嘅方法係令到自己個貨幣疲弱嘅。呢個係啱。其實自1970年代，佢當時冚唪唥嘅家電又係日本，乜都係日本出嚟，佢嘅出口所有係真係賺好多錢，所以佢哋1980年代嗰陣時係社會最蓬勃、最有錢嘅時候嚟嘅。咁老實講句，係人都知，尤其是係日本呢個中央銀行日元係長期到而家都冇改到，係要個日元弱嘅。因為老實講句，日本係個出口係佢嘅最巨大嘅一個最重要嘅一個產業嚟，尤其是係汽車啊，同埋所有啲家電啊，所有嗰啲咁嘅嘢。咁但係而家突然間出咗 EV 出嚟，咁嗰幾間大廠咧，譬如豐田啊、冚蘭呢啲咧，初初就唔跟。日本好得意嘅嗰個民族嗰個性格咧，就係好似呢個 iPhone 一出嚟嘅時候，嗰啲佢哋都唔跟嘅。佢其實可以呢個最大嘅佢哋製造電話嘅公司，可以隨時即刻加入 Sony 當時咧，咁就大家就揾好多錢可以話，但係佢唔係。我記得我去嗰陣時係80幾年代，佢哋個個禮拜都有新嘅風嘅嗰啲 style 出嚟嘅。咁所以咧，但係佢哋就唔肯跟呢個 Sony，唔肯跟出邊嘅潮流。咁 EV 出嚟咧，佢哋亦都係一樣，係唔跟。咁搞出個半 EV 出嚟，大家都知道啦嚇，又可以入油又可以用電嘅。咁咧，但係老實講句，個市場係已經接受咗 Tesla 一開始，所以 Elon Musk 好叻，佢睇到呢個空檔一入去，佢就搞掂啦。OK，其實 Elon Musk 一路未曾有 Tesla 之前咧，都係鬱鬱不得志嘅，做好多 AI 啊嗰啲咁樣，仲有嗰個PayPal 佢都有做嘅初初，咁所以咧EV 入咗嚟，佢就壟斷晒，幾乎係當時嘅 EV。咁而家跟住中國大陸又出賣，咁就當然大家都知道點解啦？點解日本嘅車廠會一路係走下坡啦？根本係即係喺當時嚟講，日本嘅汽車加埋個匯率係低，即係比起美元啊同埋其他所有係低。而嗰啲車咧就另外嘅車咧就係特別貴，咁咧佢就攞晒係嗰個 sector 嗰啲人負擔得起呢個日本車，所以咧佢係 number one 嘅，一路都 number one 嘅，尤其是係 Toyota 係全球第一嘅。咁直至到中國大陸出啦，咁咧就比亞迪就全部就爬咗上嚟，冚唪唥所有啲中國車都咁所以大家都見到而家日本個市場係走非常之下坡啊，可以話係
因為佢唔肯跟個潮流，咁冇法子啦，係咪先？咁呢個亦都係佢哋嘅民族性所使，係咁樣嘅。佢 iPhone 已經係走失咗一個非常之大嘅機會，而家又輪到呢個 EV，咁日後我唔知道，咁或者咧佢覺得係留翻啲傳統嘅嘢咧，佢哋係啱嘅。咁大家都知道點解個個都咁中意去日本咧？香港好多人見到而家個匯率低，乘機有個個都實嚟，諗都唔使諗第二度就去日本噶啦。如果嘢又平，咁好多人而家都中意食日本嘢嘅嚇，唔好講台灣，俾佢侵略完之後，差唔多變咗成個係日本咁滯㗎啦，有一個時期，所以咧個個都係崇日嘅，可以話係買嘅嘢啊。有一個時候，日本嘅時裝都非常之風行啦，係咪先？咁大家都知道，好多人都走去嗰度買衫嘅，啲女士都咁，所以咧，但係呢個咁嘅情況咧，到咗近年咧，就係差唔多可以話日本係比較80年代嗰陣時咧，係相差得非常之遠，而且我諗你都有睇過佢哋咧，好多時係唔中意有遊客添，所有啲人民都 OK。咁呢樣嘢根本係你同自己嘅經濟係即係背道而馳啫，係咪先？咁所以到而家為止，佢哋係都仍然係成日干預個日元，要佢係跌。頭先你講到去日本啊 EV 啲咧，其實而家日本咧三大車廠咧，我見到豐田啊、本田啊、日產啲咧，佢近期公布業績咧，全部咧都係利潤下降喎。一來咧，佢俾個嘅美國關稅嗰個打擊啦，其實喺舊年9月開始咧，日本咧輸去美國嘅汽車關稅咧，其實已經由27.5%咧下降到去15%嘅啦。咁咧係嚴重侵蝕咗佢哋嘅汽車業嗰個嘅利潤嘅啦。咁另外咧就地緣政治啦。咁最近咧就嗰個霍爾木茲海峽咧，佢嗰個局勢咧就不穩啊。咁令到佢咧個汽車咧個出口啊，同埋零件出口咧就下降咗啊。咁去中東咧嗰個嘅地區嗰個汽車銷量咧亦都大降啊，令佢哋咧嗰個汽車業咧大受打擊啊。咁本田咧仲誇張啊，話錄到係1957年以嚟咧首次嘅年度虧蝕啊。咁日產咧虧蝕得好嚴重啊，都有590億港幣嘅虧蝕啦。所以我哋嘅日本汽車咧，其實最近咧虧蝕得好嚴重喎。當然啦，最主要就係個時勢嘅問題。好似頭先我都講，第一佢一開始係所有豐田上邊嘅 board 同埋老闆冚唪唥都唔想係跟個潮流，係真真正正係做 electrical 呢個 vehicle。佢哋寧願咧就不如喺中間啊，我哋整個 hybrid 出嚟啦。咁即係兩用嘅，咁即係唔三唔四咯，變咗係佢係對 EV 一開始係錯誤咗，冇信心，咁直至到 Tesla 一路打入嚟，咁跟住點知都冇所謂，淨係得一間 Tesla，因為 Tesla 啲車價都係非常之貴，咁但係一到呢個中國都出埋嚟啦，咁佢就全部瞓低啦。咁中國其實唔係淨止 EV 係令到人瞓低嘅，好似而家就算 AI 啊，所有啲嘢 OK， 你禁制我呢樣，我自己製造出嚟。咁所以咧，而家 EV 佢中國都係離美國嘅水準係唔遠啊，係非常之近，但係喺價錢上邊咧係平好多。DeepSeek一出，好多人都知道原來可以平咁多。都可以有差唔多嗱，我唔敢講話一樣，因為我兩個都未試過嘅功能。OK，咁所以咧喺而家咁嘅時代咧，日本係啱啱唔好彩撞正呢個咁嘅新潮流 EV 同埋 AI 同埋所有嘅嘢，而佢哋係喺個汽車行業一路都係唔肯跟上嚟，到跟嗰陣時已經係太遲啦。OK，咁所以咧而家有咁嘅現象，佢啲車廠仲有最緊要一樣就係美國賦予佢嘅關稅。OK，嗱，而家中國一架車
都唔俾入美國嘅，但係佢已經打開晒出邊所有嘅市場，包括歐洲同埋澳洲、紐西蘭，仲有中東，度度都有。OK，咁所以咧，點解佢會爬上嚟 No.1 咧？而家因為佢 OK，如果佢有埋美國個市場，佢就如虎添翼，你根本追都追唔到。你而家加拿大都俾佢入，雖然話唔係多，可能得嗰幾萬架，但係始終都係係對於中國嘅 EV 嘅產量係而家係最近嚟講踏入今年咧，已經全部打破晒所有日本嘅紀錄，一路日本都係 No.1 嘅，因為佢個價格便宜。咁但係而家佢更便宜，而且咧係更新潮，而且佢可能嘅推廣係非常之好，咁所以就係導致到而家日本嘅汽車行業會下落。咁如果汽車行業都會下落，而嗰個手機亦都係下落咗好耐噶啦，已經。咁你仲有乜嘢嘢可以平嘅咧？而家自從特朗普呢一個 tariff 已經係唔係淨止使到日本，係使到好多俾佢 charge 嘅地方國家都係受到非常之大嘅影響。而家我哋搞到全球嘅債市危機都嚟埋，搞到個通脹咁高，亦都係因為佢去打仗，搞到而家咧去到伊朗，搞到嗰啲油嘅價格上升，就從而就搞到全球嘅物價高漲，加上通脹就嚟，而佢自己都排除唔到呢一個咁嘅狀況。OK，所以今日我哋呢度報紙，你知唔知有一段就係呢個美國嘅呢個Defense Director 呢個 Pete Hegseth，OK，佢鬧紐西蘭，因為紐西蘭啱啱出咗個 budget，咁紐西蘭嘅經濟最近都係唔好嘅。OK，咁咧亦都話紐西蘭，如果你唔可以付出軍費3.5% of GDP，你不如唔好做啦咁樣。咁大家都知道紐西蘭到而家仲係五眼之一㗎。OK，咁佢咁樣講，即係話紐西蘭你個 budget 只係攞咗2%出嚟同我買軍備啊，我哋要保護你啊。咁你即係咧 take it for granted 咧，你係你根本上就係揾我笨，即係咁講，講到係非常之嚴厲。咁所以咧，而呢邊咧亦都非常之反感啦。OK，咁我經濟唔好，你根本上你有乜嘢係保護住我啫？你而家喺中東，你都保護唔到中東，係咪先？係所費不菲。咁你而家亦都咧係證明咗一件事，而家我哋係踏入咗全球嘅一個非常之大嘅通脹會繼續上升，利息會繼續上升，全球嘅經濟增長會跌落嚟。呢個唔係淨止日本，唔係淨止邊度，而日本咧就係好唔好彩，就係最厲害、最影響得最大，因為日本係每一滴石油都要運入嚟，咁所以咧佢如果嗰個幣值而家去到幾乎160、159幾，星期五都收，咁咧即係話你買嗰啲油咧已經係比平時嘅市價係貴上加貴啊！但係我一路都係有講過，日本由1970年開始已經係操縱個貨幣噶啦，咁但係美國睇到就一路撳住佢，咁曾經$1等於300幾個日元，可以1對350，而家就算你去到160啊，都係得一半咋。OK，佢哋可以做到咁咧，但係咧，當佢嗰陣要買石油嗰陣時啦，佢就高些少。OK，咁咧就即係簡直就係操控得非常之厲害，係肆無忌憚咁操控，咁直至到美國就整咗一條操控貨幣嘅條例俾全球，邊個係操控貨幣嘅咧，佢就會
做啲乜嘢出嚟對付你，OK？咁咧你就好大鑊噶啦。咁係好唔好彩，或者佢選擇咗一路要跟住美國，自從2個原子彈之後，就成隻跟尾狗咁。咁咧呢個我亦都唔想批評，因為有可能佢係需要咁做嘅，OK？咁大家都唔知好多樣嘢。咁佢到就算而家呢一個祖師高廟咧，直頭就反係由冇已經開始冇咁跟美國噶啦，而家直頭跟到捉晒。OK？可能佢因為係想係恢復翻嗰個軍國主義啊呢樣嗰樣啦。咁所以咧，大家就知道咧，因為咁咧，而家美國就更加捏住佢條喉啦。OK？咁所以佢係手上揸呢一個美債最多嘅，原本係中國，中國已經褪咗一半出嚟啦。中國原本係 number one， 係大概13000億嘅應該係，咁而家褪到落嚟就得翻6000幾億嘅啫。OK？咁但係其實中國冇沽過呢個美債，佢只係等佢到期，佢唔再買，就係咁啫。咁咧即係咧係根本上亦都完全冇損失，亦都冇話完全賺好多。佢總言之就係跟住個 coupon，佢係要收幾多利息嘅到期，佢就收晒，收翻本金。OK？就係咁，就等佢慢慢到期就算，到期就算。但係日本就唔係啦，日本咧就一路都仲係揸住。佢唔夠膽沽，直頭一沽咧，美國財政部就會出嚟警告佢。OK？咁最近我哋都係懷疑係會咁啫，但係最近係真真正正喺上個月就係呢個 Scott Bessent 見到呢個日本沽呢一個美國國債，即刻走出嚟，成隊人，成個財政部走到去敲門口，喺度質問佢哋，如果再咁樣做咧，我哋就會話你操控貨幣噶啦，咁樣。咁所以咧，佢而家我都唔知佢仲有冇繼續係沽 ，OK？但係咧係佢呢個美國財政部未去之前咧，佢係已經沽咗干預咗2-3次噶啦，已經就因為老實講句，你要干預個貨幣，你一定要美金，你要沽美金買翻日元，係咪先？咁佢哋沽嘅就係美債，就係最安全嘅，因為美債有啲已經可能到期，有啲可能會蝕少少，又可能唔需要蝕，都仍然係賺錢嘅。咁佢咪沽出去咯？一沽出去就攞翻啲美金翻嚟，然後就掟美元，就係干預嗰個日元，等佢唔好要佢強啲。但係大家都見到啦，干預極都仍然係159幾。咁即係可想而知，如果佢唔干預，肯定已經過咗160啦。嗱，如果係咁嘅話，即係話，如果講睇法，佢又唔可以干預，或者要用另外一啲方法去干預，因為佢除咗揸美債之外，都仲有好多美國嘅資產，譬如係好多佢嘅退休基金、養老金係非常之大，係全世界最大嘅一個養老金嚟嘅，就手上揸好多嘅資產，而好多亦都係美國嘅美債、美國嘅股票，所有呢啲咁嘅嘢，或者房貸債，咁咧，所以咧佢哋係如果最容易做嘅咧，就係沽美債。OK？ 一沽咗出嚟嚇，偷偷雞咁嘭一聲又幾千億，嘭一聲又幾百億，係咁沽下沽下沽出嚟。咁咧，如果拍賣佢又唔去買 ，OK？ 咁其實而家咧嗰個美債危機咧已經去到全世界 ，OK？ 我同你買，但係你就要付出更高昂嘅代價，就係嗰個收益率嗰個yield高啲咯，因為你還錢嘅風險係越嚟越大啊嘛，係咪先？咁所以你應該要俾多啲利息，我先至會嚟買你咯，係咪先？係而家已經係到咗咁嘅地步啦。OK？ 咁呢個美債4萬幾億嘅國債，大家都唔知會點樣去 end up 到目前為止。
咁相傳咧，而家嗰個新嘅中央銀行呢個 Kevin Walsh 入咗嚟，坊間都有好多就話，美國可能會咁啊，會咁啊，會咁。但係老實講句，我覺得呢個 Kevin Walsh 自己都唔知要點樣做先至啱，因為佢而家加息又唔掂，減息就更加唔掂，咁會點咧？咁真係我哋要擘長雙眼睇啦。OK，我都唔敢講。市面上有講過幾個 scenario 出嚟，但係如果係到時佢唔係咁用嘅，咁而家講嚟就變咗誤導啦，係咪先？不如睇住佢而家已經啱啱上咗任啦，睇住佢嘅做法會係點 ？OK，咁所以由頭到尾我都覺得係呢個世界而家亂到咧係非常之肯定嗰個長線投資嘅睇法。但問題就係，如果你問我長線投資，只有一樣嘢到而家都仲係永遠都係升嘅，係升升下會落嚟調整一大輪，又會升翻上去，就係黃金。所以我到而家咧都仍然覺得只有黃金係好嘅啫。OK，而且咧老實講句，最近咧中國都冇停過買黃金。OK，過去好多個月啦，已經係最多係睇機會平啲。咁當然係要平啲買好過係去搶啦，係咪先？根本唔需要去搶啊嘛！而家呢個世界咁咧，但係亦都有部分黃金嘅係有人沽出嚟，就係因為要托自己個匯市嘅，亦都有嘅，係有啲國家咁。但係美債就一定係沽嘅，冇得傾。呢個嘅高市早苗咧，咁佢而家持續嗰個嘅貨幣寬鬆政策噶嘛，咁而家你點樣睇日元嗰個未來咧？佢會唔會日元咧係繼續係持續向下走咧？會唔會有人會拋售日元咧？會有個拋售日元潮咧？有，一定有，一定有。而家全世界都睇佢個160係到而家，佢就係一條紅線，係托住先。OK，咁但係會唔會突然間又改到165，跟住170？呢個係會嘅。OK。好肯定，因為而家睇嗰個情況咧，佢係唔可以使到嗰個日元唔跌啊！你而家搞唔掂，干預咁多都升唔翻啊！你見唔見到佢一路干預，一去到160，等咗一兩日佢就出嚟噶啦，一定出嚟噶啦。咁而家嗰條係紅線嚟嘅。咁日本人做嘢咧就係即係非常之 stubborn 啊！可以話係咁你嗰個操守既然嗰本簿話160，你最好唔好俾佢過啦。咁佢就係睇住160嚟做噶啦，到而家為止。咁問題係點樣做法？咁而家美國連美債都唔俾佢沽，但老實講句，佢唔俾佢沽，佢照沽，你吹唔漲啊？係咪先？咁但係佢會唔會咁做咧？又或者會唔會取而求其次？OK，我將個160抹上一啲啦，165啦咁樣，呢個亦都可能嘅。OK，因為金融交易咧係好緊要嗰個轉變啊，好似而家呢個美國 Federal Reserve 嚟到，我好肯定佢會做一件事，就係將嗰個通脹率係由0到2%改高，上邊係3%，即係你去到3%咧都係正常。咁呢個方法底下咧，佢就可以為所欲為啦。OK，我可以話俾你聽啦，呢個係我估計嘅，睇下我估唔估得中。因為佢好快就會出嚟做呢啲嘢噶啦。喺今年嘅稍後，佢一定要有嘢做到出嚟嘅。OK，好right。咁好啊，今日我哋傾到呢個日本啊、日元啊，傾到呢度啊。咁我哋下次再見。OK，好啦，係咁啦。OK，拜拜。拜拜。